Hello，大家好，我係 Kevin，多謝大家收睇最新日本呢個 channel。我每年嘅年尾都會為我 channel 做回顧。今日嚟到2025年12月30號，咁我就回顧翻今年。首先講講訂閱人數，2025年升咗22,000幾嘅訂閱人數，去到14.2萬。多謝各位嘅支持。咁訂閱人數好重要啊。咁另一個重要嘅指標就係播放次數。咁先同各位觀眾咧講聲唔好意思，今年出嘅片係比上年少咗大概10條左右。不過好彩，多謝大家嘅支持，播放次數係比過往歷年每一年都多嘅，係2025年達到最高嘅播放次數。好多謝大家。咁尤其是喺上半年播放次數係遠超出我目標，咁所以我就喺度咧借少少機會去轉一轉，試下新嘢。有睇開我嘅 channel 嘅人咧，可能會覺得，今年嘅中途好似有少轉變喎。除咗係休息之外，咁因為做 YouTube 咧，成一條片嘅數咧係要用好長嘅時間。不過雖然係休息多咗咧，但係都冇偷懶嘅。咁我都用休息嘅時間咧去進修下自己。咁另外就係用一啲時間咧去見下唔同人，訪問下唔同人咧。咁所以今年訪問人嘅片係比較多咗，或者係出去咧去見識下唔同嘅嘢嘅片咧都會比較多咗嘅。咁我訪問咗有成10幾個人，11個人嘅，喺呢度咧就多謝下佢哋先。咁我介紹下佢哋啦。首先有2令啦，我哋都拍咗好多片，由上年開始已經一齊拍片噶啦。跟住就係 Helen， 佢喺和歌山度買咗屋嘅。跟住就係葉師傅，佢係住喺日本嘅行政書士。另外就係 Hina さん，佢係日本嘅 model 嚟嘅，喺香港度工作緊。咁我3月嗰陣時翻香港咧，就揾咗佢一齊去葵廣度食嘢，咁同埋揾埋2令一齊嘅。跟住就係 Derek。佢喺京都度有自己嘅鋪頭，同埋有自己嗰棟樓啦，好勁啊！跟住就阿信啦，佢住喺英國嘅，就嚟日本作半年嘅交換留學生。咁我喺成田機場度接佢，跟住就送佢翻屋企，咁中途一齊傾下偈啦。跟住就係 Van 仔，佢喺東京買咗1戶建。跟住就係 Elton 啦，咁佢對日本車都好熟悉嘅，咁我又開租車公司啊。跟住就係摩耶さん，佢係一個好中意香港嘅日本女仔。咁我見佢當時仲係大學生嚟嘅，嗰日咧就係畢業禮。咁我就係拍佢嘅畢業禮啦，咁之後佢就出咗嚟做嘢 ，keep 住咧都有喺個 Facebook 或者 IG 呢啲社交媒體度發放一啲有關佢自己生活啊，或者佢去香港嗰陣時嗰啲經歷嘅。跟住就係茄子人，佢住喺東京嘅，佢話自己係社畜，而佢出過2本書，我手頭上就有佢2本書啦。咁佢咧就好出名嘅，咁我去東京嗰陣時就揾佢啦，估唔到佢會應約喎。咁一齊去揸車，因為佢話佢考咗車牌冇幾耐咧，咁一齊喺東京度揸車啦。咁我順道睇下車裏邊訪問下佢，咁睇下有啲咩得意嘅社畜經歷啦。咁拍好晒啦，我翻到去京都，跟住開啲片嚟睇咧，有成200幾 G 嘅片啦。咁但係我 check 過一次啦，唔止 check 過一次，我 check 過4-5次啦。有啲都唔係好出得街嘅。咁我希望咧再編排好啲。佢講啲嘢非常之有趣嘅，咁我覺得咧係應該再揾佢拍片嘅。最後就係 Bonnie 啦。佢就喺京都度有自己嘅鋪頭，有間和服店嘅，係包店長啦。同埋而家佢就準備緊自己間新嘅餐廳，希望喺2026年1月就可以開張。咁有見過唔同嘅人咧，唔單止見係一齊拍片，咁除咗拍片之外，日常有啲咧都會一齊去食下飯啦，一齊去傾下偈咁樣嘅。咁住得近嗰啲就容易啲約啦。跟住落嚟，我就揾咗幾位朋友同我一齊回顧。頭先介紹咗11位朋友，當中我就約咗幾位一齊同我回顧啦，問一問今年有咩難忘嘢發生，有咩開心嘅事發生，同埋我哋相處咗一段時間啦，對我有咩印象，有咩好嘅地方，有咩唔好嘅地方。咁聽落嚟係咪有啲怪怪地呢？但係有陣時真係唔靠啲機會咧，好難問一個人，問自己朋友咧，究竟自己有咩好嘅地方，有咩唔好嘅地方。我最想聽就係想聽一啲有咩唔好嘅地方。咁我就可以更加去改進下自己啦。我最中意就係去改進㗎啦。好，事不宜遲，一齊去回顧一下今年。好耐冇見大家啦，耶！今次就係邀請咗2令咁同我回顧翻今年啦。我哋今年冇乜點合作，可以唔使講。今年就係聽你有 BB， 係啊，咁就好開心啦。係啊，多謝多謝。一年又未必係2025嘅，大概呢1年裏邊啦。我哋年頭都仲有合作嘅，有，係真係有咗 BB 之後就真係咁就有 BB 之後，咁我就知道，即係我感受咗好多嘢啦。咁可能以前有好多好重要啊，有啲嘢好順利咁樣，原來自己一個係咁辛苦嘅。係咪覺得我好重要啊？係啊，
譬如今年呢一年裏邊，你覺得有啲咩係辛苦啊？同我一齊嘅時間啊，相處裏邊。今年同你真係合作好短時間嘅。你當上年10月開始都 OK 嘅。唔係，其實我同你應該係由上年7月成田嗰條片開始一齊合作。再之前食飯，可能5月個好似係嘛？係咯， 6月嗰段時間。即係其實我哋識唔係識咗好耐，我哋識咗年零咯。係咯。但係合作可能1年都冇，因為我今年有 BB 之後都冇辦法同你出去拍片。係咯。咁呢一年裏邊。呢一年啊？有咩特別辛苦啊？樣樣都辛苦。樣樣都辛苦啊！有邊樣特別辛苦咯？所以。辛苦啊！成日行路咯，我覺得我可以拍行路片咯，同你。東成田係舒服㗎啦，已經係嘛？但係你東成田係只係一條片嘅一部分，但係嗰日唔係淨係拍嗰一條片。我好記得我同你行去成田嗰個神社嗰度，啊，出翻嚟嗰陣就哇！東方神社，睇下會唔會驚有警察行埋嚟啊？係咯，有可能有時呢度係會有警察查，我聽過。都遠埋，跟住好彩見到，係咪叫 Upper Hotel 定係嗰個叫東？哇！終於有架shuttle bus可以坐下啦，咁樣咯，行路咯，主要。你好輕騎喎，最輕騎喎，第一樣嘢。同埋沖繩揸咗成10日車。係咯，沖繩，我覺得沖繩你係好似辛苦啲啲。因為嗰陣時佢仲未，你未攞到車牌啊嘛，跟住就成個 trip 得我揸車。我係又唔係話揸車真係好叻嘅人，好繃緊咯成個人，跟住我就好攰啊，好攰，每日翻到酒店房就係。係咪好變態啊？好變態！我未試過對沖繩咁唔係厭惡嘅，即係短期內可以唔使再去沖繩啊，係啊。我哋係知道係已經之後唔會有人係同我一齊去一個地方成個星期啊。唔好話一個星期1日都未必有啊。係咯，唔係但係都開心嘅，去咗好多。如果冇你唔會去咯，即係我唔會特登去過咩防空洞啊，唔會去嗰啲咩成績啊咁樣咯。係，辛苦得嚟又少少。但係我哋仲未剪嗰集片。係啊，儲住喺度。唔知幾時先剪翻嗰啲，其實反而而家諗翻轉頭咧，係剪完啲 footage 翻嚟未剪，而家準備想剪唔剪先最辛苦。影完之後儲住一大批喺度。係啊，但係都幾有趣嘅，真係。都好啊。辛苦啊，辛苦。所以以後都唔夠膽。唔夠。唔夠膽，好似叫人哋。而家攞個 B 嚟做藉口，有 BB 唔得。都係，一開始太勞役咗你，令你有啲驚驚地。同埋因為一開始咧，我哋第一個合作係成田啊嘛，咁我話晒都係第一次同你合作咧，我心裏面有啲好攰喎，好辛苦，我唔敢講。而家我會講，放心。係。睇下有冇下次啦，再辛苦嘢。等我個 B 10歲先啦，10年後。10年後啦。係啊，10年後，10年後。下一個今年回顧。係咯，最難忘、最好玩，其實最辛苦裏邊都講過啦。唔係，但係好玩、開心嗰位就係咧，同你拍咗好多食嘢片，而唔使錢，呢樣嘢係最開心嘅。係啊，食到我肥咗。我幫你儲啲營養俾個 B 咯。係咯，儲定先咯。儲定先。儲定先，係啊。食嘢片就係開心嘅，真係。沖繩係咯，飲蔗汁你都好開心啊！好開心，我哋去築地市場同埋錦市場都有食嘢。係咯。係嗰啲就輕鬆嘅，輕鬆嘅。輕鬆嘅。難忘有啲係危險，冇乜啊，好正常啊。最危險咪就係揸車咯。因為我哋喺沖繩揸車啦，因為 Kevin 好想去一個叫做展望台，你 cap 翻個圖出嚟啊！我唔記得咗個名，總之就係沖繩最北邊嘅有隻雀咁樣嘅形狀嘅觀景台，嗰陣已經係好似而家呢個天色咁樣，即係5、6點好暗咁樣啦。跟住佢就好想去，我已經有啲驚，同埋我又驚會唔會好陰氣啊！真係好驚嗰啲，好驚嗰啲夜晚晚去啲冇乜人嘅地方，我好驚噶嘛。跟住去啦，佢就話啱啱行下邊條路啦，去到條路勁窄，仲要有對頭車，跟住仲要對頭車啦，跟住燈光又唔足喎，我要褪車喎，因為對方係街坊，我哋約對頭車嗰阿伯想翻屋企，係啊，就係頂住佢嗰條路翻屋企嗰條路啦。係，跟住我又要褪車，跟住我又睇唔清左右啲鏡喎。跟住之後就成個人好繃緊，又要睇左右，又驚刮花架車，又要褪車。跟住最後我哋真係去咗嗰個展望台嘅下邊啦。咁啱就係有沖繩都幾多山墳嘅嗰個位。跟住佢仲係好想去，跟住我唔想去，因為我真係有啲驚咯，同埋我驚恐怖嘅。夜晚好似騷擾先人咁樣。跟住最後佢就係望住隻雀。
嗰個天望台，我哋最後係冇去到嘅。嗰個真係好難忘。嗰個要去啊，係嘛？嗰個我係揸到流晒冷汗嘅，可能冇，我係覺得自己好臭嘅，其實嗰下，因為我真係緊張到出汗咯。係啊。咁啊，下次我可以揸車嘅。你揸翻咯。OK 啊，應該冇問題。我唔想再揸嗰次。咁沖繩係幾開心啊！係啊。但係我同你最大嘅 project 都係成田同埋沖繩啦，即係叫咗 project 啦。其實成田因為嗰個屋咧係我一直都知存在，而我一直都唔敢一個人去。咁我就覺得有個人癲癲地陪我去，即係所以我哋冇。即係我係中咗你計嘅。係啊，即係我哋冇上到去騷擾人哋啦，但係喺出邊咁樣叫做咁近距離望到，都叫做撩咗我個心願咯。哦，都好，我都有啲嘢回報翻俾你。係啊，因為我係覺得好有趣，點解會覺得有間屋？因為我以前翻工嘅時候係見到個間屋嘅，我喺禁區裏面望到個間屋嘅。但係我係第一次咁近距離，真係哇！咁啊，我覺得都幾難忘，幾好玩喎呢個。即係最緊要開個頭開得好就 OK 啦。呃咗過去先係咪？開個頭係咯，了咗你啲心願嘅話，咁之後順暢啲。咁我開大啲先，下次啲願望，譬如買個袋啊。去美國得唔得？去美國都好啊，去美國好啊。嗰啲珍珠港嗰啲得唔得？都好啊。咁我又唔夠膽又話啲咩優點之類嗰啲啦，好似好奇怪、好肉麻咁樣，即係會。我呢個人會同其他人，你感覺上啦，你遇到嗰啲人有咩嘢特別嘅地方咧？特別好特別喎你！好搶人啊！唔理其他人感受。唔係，其實我覺得我成日，因為好多人都好奇怪，點解 Kevin 可以同二丁合作到咧？佢奇怪嘅意思係點咧？呢個好重要喎。其實我覺得咧，點解我哋兩個會合作到咧？嗰個優點喺我度。因為我係不嬲好 nice 嘅，咩人都可以。跟住咧，我咧，唔係，我覺得係 Kelvin 係，唔係，其實我覺得 Kelvin 有時諗嘢咧係另一個層次嚟嘅，同我唔一樣。係。跟住咧，有時，所以我覺得我都喺你嘅身上學到好多嘢。即係一個人係唔會無端端叫另外一個人係。譬如喺大阪或者京都呢度，無端端係不如去成田去2-3日，嗰度係2-3日嘅時間嚟㗎嘛。係啊，唔係咁啱我嗰陣時都要出差去東京，咁就話一齊去啦，係咪？咁啲人通常會就係話其實我好忙嘅，我下一個 trip 咧就去到其他地方㗎啦。咁而家講呢句，我哋冇得再駁落去啦。首先，所以其實嗰個優點喺我度咯，我係同咩人都可以夾到咯，係我嘅好處咯。咁我即係我唔理對方係點諗，我總之都唔係嘅。其實你都有啲位 take care 我嘅，係啊，間唔中係啦，好過冇嘅。係不過有時即係可能我哋嘅經歷又唔一樣啦，即係可能我嘅經歷大部分喺香港，我係近呢即係10年8載先搬嚟日本，你就已經其實可能係好早搬嚟日本啦。即係後來我覺得我同你有時有啲 mindset 係唔一樣。可能你係會着日本啲，我仲係有啲位係可能我都會有時扭計想食淡仔嗰啲啦，咁樣啦，咁同埋可能年齡啦，即係可能你都係我嘅即係 same 啦，係咯，可能你諗嘢嘅 level 同我諗嘢，我覺得我諗嘢係可能我唔係叫幼稚嘅，可能我仲係好淺咯，咁某程度有時一啲營運上面嘅嘢，YouTube 營運上面嘅嘢，可能係。你都教咗我好多咯，因為我仲係可能諗緊我要開心拍 YouTube 拍啲片，唔好理個 views。咁但係可能你會有時教我就係喺開心嘅同時，會唔會有啲 mindset 或者一啲 concept 會諗下點樣可以整好條片，點樣吸引多啲人睇？即係當然開心係好重要，開心之餘要點樣增加自己嘅係咪叫收入咧？都係嘅，係嘅。咁呢個 sustainable 啊嘛，係啊，所以有收入先可以做。所以我覺得我嘅 channel 而家雖然同你都係爭咗幾倍啦，咁但係我覺得某程度都喺你嘅身上學到一啲 concept 咯，係咯。係啦，等你個 channel 快啲5萬10萬。我有排都未追到啊！而家真係，我仲要準備停更喎。咁啊，你湊下仔先啦。係咯。但係真係你呢方面係好多謝，因為我一開頭係好冇頭緒，因為我都始終 YouTube 呢個行業唔係好似平時翻工咁，即係你有個前輩有個部長帶住你一步一步做教你。但係老實講 ，YouTube 係可以講係一個競爭好大嘅行業咯。
即係點解我要教你啫？我教你咪真係等同於有競爭對手咯。其實一定係有啲人咁樣諗，但係我都好多謝你，你有啲位係好無私咁教咗我。我唔知你係咪無私啦？冇諗喎，我要教人。教人要收埋嘅咩？冇諗過。唔係，因為教冇諗過教。當然 YouTube 嘅世界可以 win 嘅。咁一齊出去拍，咁你一條我即係我拍完一條，你加多一條落去，咁梗係個效率好好多啦。咁都係嘅，我唔知算唔算教啦。係啊。咁都。咁但係我覺得都喺你身上學咗一啲，我覺得我仲未得到你嘅精髓嘅，但係我覺得某程度係一啲營運嘅諗法係你教識我嘅，即係我都會諗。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啲片拍得開心得嚟，又有效益咧？咁樣。好嘅，咁啊，跟住重點啦，重點就係俾你彈下我啦，有咩改善嘅地方？改善啊！我唔敢講喎。好多唔夠時間講。可能我同你嘅 level 唔一樣，有時我唔知你諗緊咩咯。咁即係點啊？要講出嚟嗰啲我直到今時今日，我唔知你幾多號生日咯。咁呢個係有時有啲話好唔開心啊！大家一齊做 partner 咁樣，點解你生日都唔同我講嘅？大家一齊慶祝下。係咩？唔係我嘅問題喎，好多人都唔講自己生日嘅喎，無端端噏出嚟嘅咩？即係喺個炸家衣喺個咩？喺嗰啲自己嗰啲。IG 啊，嗰個 ID 嗰度咧，攝個4位數入去。2跟住0101咁樣。係啦，你係1月1號啦 ，OK 啦。係咯，有時唔知可能我嘅層次太低，你太高啦。好奇怪呢個，我自己反而會覺得。但係我有時覺得你會唔會好日本，搞到我有時覺得好似又同你合作，又好似同你有啲距離咁樣。有距離唔好咩？我幾好啊。好煩。所以呢個位可能我比較香港啲。有啲煩㗎，好難搞到。所以而家我就覺得啦，好多時講嘢嘅內容都係即係拍乜啊、點樣拍、幾時拍、去邊度拍，圍繞住呢啲話題啦。咁我覺得之後唔好咁多呢啲咁嘅業務上嘅內容會好啲咯。我覺得。咁我生仔，我生完話俾你知咯，我通知翻你一聲咯。我已經準備，我已經準備啊！你有咩事我可以幫你。一開始可能你生出嚟頭嗰幾日，可能有啲我就係俾你湊好唔好？幫我換屎片好唔好？一出世就識屙屎㗎啦。係啊。咁叻嘅。你都係咁樣嚟㗎咋？唔知好似同你我咁樣講好似我唔知道過唔過得你 cut 咗佢。唔係好似同你有啲距離咁樣咯，間唔中有時會有咁咯。咁呢個正常啦。你會比較好啲啦已經，因為你本身係一個人妻啦，即係你結咗婚嘅。我對於我嚟講嘅心理負擔係少好多啊。點解啊？係因為我冇好明確嘅答案啦，我即係點樣？你驚我以為你中意我嗰啲咯？好驚啊！放心，我一定會拒絕你。咁啊，唔係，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兩個人拍嘢嗰陣時，個身係咁樣挨住嘅，咁樣譬如呢啲好驚啊！但係我自己做嘢嘅感覺就係，我會想，如果大家係一個 team 嘅話，會有種nakama，即係真係夥伴嘅感覺，我想會重啲咯。我唔知可能我係呢個位諗得可能比較幼稚啩，唔知。OK 嘅，我覺得可以嘅，因為工作上嘅嘢成日都講先，即係拎出嚟講嘅先，跟住講到咁上下，你可能講下，你講咗好長啦，都冇時間講其他嘢，下年再見。好突然啊！係咪好突然？你會訪問幾多個人嘅呢片？4-5個咯，我唔知人哋肯唔肯先得㗎。咁我都佔到一席位都 OK 啊。係咯，出年再見咯，係咯。出年再見。好，睇咗我同埋二丁嘅回顧。咁我揾佢嗰陣時咧就係未生 BB 嘅，咁而家佢生咗 BB 啦，咁恭喜二丁先。咁佢生咗 BB，咁當然咧好努力咁樣湊個 BB 啦。咁我覺得係未必有咁多機會去揾佢拍片嘅，不過唔緊要嘅。咁去湊 BB 作為媽媽咧，比同我一齊拍片咧係重要好多啦。無論係成田、沖繩或者其他地方都好，我都依翻我自己嘅節奏去拍片。我想以最短嘅時間拍到最多嘅嘢。咁但係聽翻二丁咁講咧，我都好似搶得滯啦。尤其是第一次去拍片嗰陣時，咁佢可能唔想影響到我啦。咁我都有問佢會唔會攰啊，使唔使休息嘅？咁佢可能都係盡可能話唔使啦，繼續拍啦咁樣。咁而家聽到咧就發覺原來係太過搶嘅。咁希望之後有機會再拍片嗰陣時咧，可以舒服啲啦。咁或者我揸車可以載佢啦。好，跟住就係睇睇 Bonnie 啦。而家嚟到 Bonnie
間新嘅鋪頭，咁而家未開張啦，咁趁而家裝修嚟參觀一下之外，仲想回顧翻自己一年啦。咁今年就係我第一次見你嘅，問下有咩印象？咩印象？今年好似4、5月第一次見你嘛，你真係要我講第一次嘅印象？係啊，唔係咁好嘅喎，係咪真係要講先？誒可以講啊，係。其實我又冇諗過，你第一次見我哋嘅時候咧，你會係咁俾 advice 我哋點樣將個 business 做好啲，係咪好煩？你覺得？其實嗰一刻係㗎，我都 feel 到係㗎，因為本身我哋個 purpose 唔係呢樣嘢嘛，出嚟係大家即係可能你了解我多啲，而唔係你去俾一啲可能係商業上邊嘅意見我嘛。係。咁所以我就會覺得點解我哋差唔多都2個鐘啊？喺2個鐘時間入邊，可能有70%都係講緊點樣可以將我嘅生意做好啲咁樣，咁就會嗰下會覺得有少少尷尬。都係，我都唔知點解講下講咗喺嗰度咯。係啊，我都唔想特登去講嗰啲 business 嘢嘅，我都想認識下，但係唔知點解講下。係啊，我都覺得你好似收唔到掣啊嘛！一聽咗呢個就因為我會有種感覺係因為你以前好經歷過一個好艱辛嘅日子，即係我之後諗翻啦，然之後你聽到我咁樣就會覺得你會唔會點樣可以改善？即係可能你嘅出發點本身都係好嘅，咁但係喺嗰個 situation 度，即係我冇特別去問你嗰個意見，你突然間俾一堆意見我就有少少尷尬，因為都係初步認識，同埋有一句嘢咧係好深刻嘅，就係你同我講話，我覺得你唔夠努力咯，跟住我就諗我先見得你個零鐘，你個總結對我嚟講係我唔夠努力，跟住我就即係我的確嗰下我係會有少少被冒犯到嘅，係真係被冒犯到嘅嗰一下。咁當然我翻去再諗下，咁我係咪即係未夠努力咧？咁的確你話我係咪超級努力？咁又唔係，咁但係又唔係冇付出，我又唔會即係覺得哇，咦呢個人咁樣嘅，我唔想同佢來往啊，或者點樣？我又未至於去到咁樣，咁我都有反省我係咪唔夠努力啊之類咁樣。咁又諗翻你嘅 situation， 你以前係咁樣，所以你咁樣俾啲 advice 我咯。梗係好似要講翻呢個好嘅平衡一下，係嘛？好啊！嗱，第一個印象咧就停留喺嗰度啦。但係之後同你做其他嘅嘢嘅時候，同你傾偈咧，我又發現你都會有同我講話，嗰次見完我之後，你其實都有翻屋企諗，好似你喺 Thread 嗰度又會開個 post 出嚟，同問下大家你有冇講錯啲乜嘢咁。即係我覺得你會係一個雖然嗰一刻係會有衝動去講咗嗰堆唔同嘅嘢，但係你會係事後會反思嘅人，會反省自己做嘅嘢係啱唔啱咯。咁我覺得都幾重要啊呢樣嘢，因為有啲人係覺得我講嘅嘢就係王道係真理，點，即係有啲人會係咁樣㗎嘛。我唔係話你，即係有啲人係好有自信，覺得我講嘅嘢唔會有錯，點，但係你係會翻去再反省咯。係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好。係啊，雖然第一印象咧就唔知道有呢樣嘢咁樣，係啊，然之後我就發現你係只係你唔係壞心腸，你係只係直腸直肚啫。你亦都喺用字修飾上邊咧，就係爭啲嘅，係啦。係啊，我冇唔修飾㗎。係啊，係我覺得每一句都好插到肉。係啊，有少少呢樣嘢。係咯，咁樣。我覺得唔係，其實我覺得上次同你做直播幾開心啊！嗰個咩南海地震，嗰個咩死期啊嘛，係咪？叫咩？嗰個漫畫嗰個啊？咁你話揾我去做直播？哦，係啊。係咯，我唔知點解覺得直播好似幾好玩啦。可能你有個主題嘅話，咪好好玩啊咁樣嘅。但係嗰陣時我覺得好奇怪喎，我揾即係嗰一日係7月20號，如果冇記錯嘅話。係。7月20號，我揾你嗰陣時係7月19號嘅晏晝啊。係啊。係啊，跟住你會覺得好奇怪啊！我有少少咯，但係我覺得好啊，幾好啊，幾得意啊，咪玩下咯。我都話我不嬲，即係中意做呢嘢，我只係唔中意自己去剪片啊，各樣嘢，我覺得好似都 OK 咯。係，我又唔會話好大壓力嘅。係又唔係即係好多人
喺現場望住你，可能喺 live 同埋咧，如果個 channel 都唔係我嘅玩壞咗冇所謂啦。哦，你玩得壞嘅 channel 就最好啦。如果你咁勁嘅話，係啊，因為你老婆會話，我都咁奇怪，無啦啦3更半夜有冇人嚟喺度做直，又想話做直播。唔記得做佢有冇講啲咩？冇講啲是但啦，你知。我諗佢都係好 surprise 咯，即係會有少少 surprise 咯，突然間揾我做直播，係佢個人一個幾過癮，佢個人個體驗。係啊。OK，咁多謝你話俾我聽，即係你對我嘅印象啦。咁你而家間鋪頭就準備緊啦。睇到你可以開鋪成功啦。咁因為你都遇到好多問題，希望可以幫到你啊。好多謝你，希望下年我哋多啲機會合作也好，係玩下也好，係都幾 OK 嘅。係啦，希望你多啲時間玩啊。跟住下年就有機會咪大家一齊玩多啲咯。好啊，係咯，好，拜拜。睇咗我同埋 Bonnie 嘅回顧，實係太好，有機會可以聽到佢嘅心聲。咁我都覺得第一次見佢嗰陣時咧，又比較 aggressive 咗少少嘅，我真係戥佢肉緊，所以先會咁樣講嘅啫。咁之後我哋已經冇乜嘢㗎啦，我一齊又去旅行啊，去祈福啊。跟住又去拍片啊，開 live 啊，跟住佢而家準備佢鋪頭嗰啲嘢，咁我都有去幫手嘅。咁希望佢鋪頭咧會順利咁開張啦，下年1月就會開張噶啦。最後就睇睇 Elton 啦。好，跟住就想問一問 Elton，今次想回顧翻呢一年啦，我哋今年都見過唔少次噶啦，想問下你一啲我哋今年嘅回顧啦。咁我見你見咗幾次啦，咁我發覺有一樣嘢係幾好，我想向你學習嘅。譬如有一個喺東京度買咗一戶建，咁除咗拍片嗰啲時間之外，咁喺背後度佢哋遇到啲困難，咁你都會即刻衝上前咁問佢發生咩事嘅。咁我就唔係嘅，我睇到佢哋有問題啊，但係我感覺到佢哋自己喺度解決緊，咁我就唔會特登走上前啦。但我覺得你個做法係好過我嘅，即係我會等佢問我嗰陣時，我會答佢。但係你咧就唔會特別等嘅，你問下佢有咩事先。咁我覺得呢個係幾值得學習嘅。咁我就係想問你呢個係點樣會有呢個 mindset 啊？冇喎，又未到衝上去嘅。我見到你好積極啊！見到佢疑惑，咪問下佢咯。即係好似接多個電話，跟住聽對面講，即係日文嚟㗎啦。聽一輪，佢又喺度左右望，跟住你已經係走埋去問佢咩事啦。冇啊！左右望嗰下，佢都已經係求救㗎咯喎。咁啊，問佢咩事咯？係咯。我就覺得我知道佢係有問題嘅，但係我等佢解決唔到嗰陣時，我先會有個衝動想去，或者係等佢問我嗰陣時，我就會好樂意去答。但我又唔會主動到咁交關，就係點樣可以學咧？咁冇話學唔學咯，咪純粹見到對方困惑咁，咪幫下手，係咯。有冇人其他人係提過呢一點嘅同對你？冇啊！我亦都冇留意有件咁嘅事咯。係啊，咁即係咪其實即係人人都係好積極咁樣去關心對方，睇下對方有冇困難？應該係啩？我係零舍冷血嗰啲嚟。咁又唔係，我冇留意其他人喎，亦都冇留意你係咪咁做。我唔係咯，我等到人哋問我咧，我就OK，你問我，我答你咯。OK，呢個點樣？冇特別留意喎。咁樣，咁我嘗試下咧，就學你。就譬如見到人哋有少少嘅動作係感覺到有困難嘅，就去問佢有冇事先。係咯。點解你唔會覺得我會唔會煩親人哋嘅咧？咁都睇得出佢係已經係去到有困惑嘅程度，定係未有需要嘅狀態㗎嘛？即係你睇得出嘅，都睇得出嘅。我係有時睇唔出嘅。OK，喂，我都咁大個人啦，你喺度問嚟問去問乜鬼啫？咁我驚係咁樣俾人話咯。咁暫時好似又未遇過。咁又係嘅，因為對方又唔會咁衰嘅，佢唔需要啊，唔使我自己搞得掂。係咯，都係。咁當然又係有啲咁嘅人嘅，有前幾日好似上網睇到有位住大阪嘅香港人啊嘛。係咯，佢話佢主動幫另一個嚟日本人。咁啊，嗰個人話講啲潑冷水嘅嘢啦，咁真係好少呢啲人嘅。咁有一定有，但係我暫時未遇過。係啦。咁如果你咁積極嘅，你未遇過嘅話，我覺得係學你係好啲。我想學呢樣嘢就係唔使專登刻意學嘅。今年我哋一齊，你有冇覺得有啲咩難忘嘅事件咧？最難忘咪就係你突然間考咗車牌咯，你完全冇通知喎。係咩？係完全唔知，跟住你突然間就話過嚟啦，跟住又揸車，我仲問你乜你有車牌咩？跟住你就話考咗啦。係啦，係突然嘅，跟住就
一嚟就租部棍波嘅 MX-5，呢車真係個油車可係一流。係啦，我都未揸過。係啊，我記啦，你又有棍波嘛？係啦，跟住一齊就去咗商務湖，跟住一齊遲還車，一齊俾人罰錢，好金啊！每人1萬啊！咪係咯，真係金啊！真係。棍波咁嗰度咧就請教下你啦，我就考完之後唔熟啦，你揸開棍波嘅，咁請教下睇下有啲咩要去改善嘅。咁呢個係幾好玩啊！我覺得嗰個係啊，幾過癮啦！嗰陣我又得閒，嗰次都係我最後揸棍波啦，已經 OK， 超過半年以上啦。OK， 咁都係幾難忘嘅。啊係啊，咁另外咁我都想去睇下我哋嘅表現係點樣啦。譬如我哋一齊去拍嘢或者係練車之類，咁你覺得我嘅人係有啲咩同其他人唔同嘅地方咧？即係始終你係自由業啦，叫做算唔算啊？都算。咁就係你中意做嘅就會去做咯，你唔中意做嘅咪唔做咯。係咪？你講得好好聽呢個講法，因為有啲係我唔係話識啦，咁我見到有啲係佢唔中意，直頭就都會做噶嘛，為咗錢啊，係啦。咁但係你係都唔做，做麻鬼煩咁，你係嗰種咯。咁啊係。咁另外，如果我想做嗰啲，我就會好積極咁樣。係啦，即係同幫人咧係相反嘅。幫人咧我就等人哋嚟埋嚟我先去幫，想做嗰啲就衝埋去做。咁呢個都係嘅，我都會係 keep 住噶啦。唔中意做嗰啲就唔走啦。相反咧，即係譬如有啲咩嘢係可以改善一下咧？可以改善，即係譬如你話訪問人哋啦。係咯，同你都去過。去訪問題可以再深入啲，或者再特別啲嘅，係咯。明白。呢個我都覺得係最近嗰啲訪問片都多啲，同埋個播放次數又唔係話特別好。咁呢一個真係可以好具體嘅一個問題就可以去改善嘅，即係問啲特別啲係吸引觀眾啲嘅。係啦。哦，係啦，都係呢個去改善下先。唔知下年可以有啲咩一齊玩下咧？今年都你好似唔係成日過嚟啫嘛，見咗幾多次啊？都係3-4次啫嘛。3-4次係。係咯。不過分開關東關西嘅話，咁都算係咁上下嘅。睇完我同埋 Elton 嘅回顧，可能會都好奇怪，點解我會認為 Elton 咁積極去幫人？咁因為我哋已經唔係小學生嚟㗎嘛，呢啲咁嘅幫人啊、待人處事嘅態度應該好快已經掌握到。不過喺我嘅經歷裏邊咧，咁有好多唔同嘅呢啲幫人嘅情況出現啦，有啲好積極去幫人，有啲咧就係睇下究竟係咪需要幫忙啦。咁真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你咁多事㗎，我唔使你幫，我只不過係而家自言自語啫嘛，我係搞掂，你嚟喺度揾我，你覺得我唔掂？有啲人咧係會咁樣諗，就會覺得唔係咁好 feeling 嘅。我一個比較深刻少少嘅經歷嘅，就係當時有一個日本嘅朋友，佢同佢屋企人就車埋我去神社嗰度拜神，啱啱就係新年時分嚟嘅。咁落咗車去神社，當初都係一齊去行動啦，但係行下各自嗰個行動啦。咁過咗一段時間。我 feel 到應該係咪差唔多走咧，但係未見佢哋啦。咁我就見到前面有幾個外國人，佢哋唔知喺度問緊乜嘢，又好似溝通唔到。咁我埋去咧，用英文去幫下佢。咁幫佢哋，我咁用咗大概2-3分鐘左右時間，或者再長啲5分鐘都未定啦。跟住完咗之後，跟住我朋友拍我膊頭話：你喺度做乜啊？我哋想走，我屋企人話想走咗好耐噶咯喎，點解你喺度抌咗咁耐時間嘅？我當時就覺得，見到有人好似要幫忙咁，我行去幫下佢哋咯。點知我真係唔知道，原來你屋企人想快啲翻屋企嘅，咁真係唔好意思啦。咁我覺得呢件事咧，我朋友係冇問題嘅。咁因為佢屋企人咧，佢阿爸阿媽真係想翻屋企嘅。但係我應該嗰陣時 get 唔到咧，唔係佢哋身邊，咁佢哋咧差唔多想走去揸車翻屋企嗰陣時咧，咁去揾我啦，喺邊度啦，咁就搞到耽誤咗佢哋屋企人翻屋企啦。咁我覺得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咧，唔係你好 aggressive、好積極咁樣去幫人，就等於去幫到人咯。你可能去幫到人，但係咧你可能會影響到其他人，或者你諗住去幫嗰個人嗰陣時，嗰個人其實唔需要你幫嘅。咁有啲咁嘅事發生，咁我見到 Elton 咧就 handle 得好好啦。咁我就問佢有咩秘訣，咁佢都話咧好 casual，我會見到人幫咪幫啦咁樣。咁我再觀察下其他人嘅行動係點樣先。咁我覺得今次去訪問幾個人，
就回顧一下2025年發生咗咩事，都幾有趣嘅。咁就係憑呢啲機會就可以問下其他人對於我有咩印象，有咩要改善，有咩好嘅地方。咁平時一齊行街食飯嗰陣時，冇理由問佢啊，你覺得我有咩要改善嘅咧？咁樣好肉麻，好奇怪噶嘛。今次咧就問到啦。咁嚟到年尾，咁唔知大家覺得今年2025年覺得開唔開心？有啲咩難忘嘅回憶呢？去到年尾就係想展望下一年，即係2026年。咁唔知道大家對2026年有咩期待，有咩展望呢？咁我就問過其他人，即係作為我個人有咩可以改善嘅地方。咁當然對於 channel 有咩改善嘅地方呢，我都會去諗嘅，想俾大家睇更加好嘅影片啦。希望去到2026年，各位觀眾都會繼續支持我 channel。咁我亦都希望大家喺2026年可以過好嘅一年，同埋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好，新年快樂！